我哋出發啦！響吉隆坡 KL1，我哋要飛啦。呢度就係呢波小鎮。呢波小鎮呢係少數民族住嘅，係有3種少數民族：水族、苗族同埋瑤族。漢族係屬於好少。呢度嘅酒係唔錯嘅，大家有機會嚟到就可以體驗下呢度嘅呢波嘅小酒。我哋響廣州高鐵站坐高鐵用開大概3個鐘頭多，至嚟到呢個呢波嘅。嚟到呢個貴州呢，小七窮嘅景點呢係少唔得嘅，個遊客一定要到呢個地方嘅。點解呢？陣間我哋去睇一睇小七窮有幾靚。頭一次去過呢，個人都想去第二次嘅，影相係非常靚嘅。呢個小七窮呢，仲有一個名稱啫，就係叫地球上嘅綠寶石。咁樣點解係叫綠寶石？因為係呢個瀑布呢，係水流落嚟呢個地方呢，每一個地方呢個水都係綠色嘅。嚟到呢個瀑布呢，個都忍唔住用自己嘅雙手開大佢呢，感受下呢個瀑布嘅水。然後你睇一睇，個都淋緊水噶。呢個小七窮呢，佢係點解係叫小七窮？因為呢個小七窮呢，就係分咗7級，係7個部分，好嘅攞上邊個水流落嚟，佢一直咁樣流落嚟，分7個部分。好啦，我哋又嚟到呢個廟齋啦。呢個廟齋呢，係估你嚟呢度呢，你一定要必須住一晚夜最少啦。咁樣你就睇到天光嘅廟齋同埋晚上嘅廟齋。咁樣有廟齋，我哋呢就喺入邊呢食翻個晚餐。咁樣呢個呢，我叫 welcome 晚餐呢，一定係個風俗，一定點樣呢？係俾我哋飲杯廟齋。個酒好好飲，個酒應常好飲。廟齋入邊呢個菜式呢係非常好食噶，係如果你哋食得慣嘅，你一定要試啊！好啦，我哋要去嘅就係黃果樹大瀑布。我哋喺出邊跳翻隻舞先。1、2啦。黃果樹瀑布呢係睇呢個瀑布嘅。呢個瀑布呢長年都有水噶。係過去影相嘅，係非常冇得頂噶。大家想嚟呢度貴州呢欣賞花呢，最緊要揀呢個3月尾啦。點解呢？呢個3月尾呢，大家可以睇到2種花咯，一個叫油菜花，一個叫煙花啦。大家記得冇揀錯時間啦。大家繼續去睇下，咁仲有一個景點我哋要睇一睇嘅就係番千山啦。呢個番千山呢，點解又喺貴州一定要到嘅地方？因為上邊呢有一嚿石好高，但係呢係1000年嘅歷史。咁仲有一間廟呢，如果個人可以行得上去呢，都可以去體驗下嗰間廟噶。咁仲有啲地方呢，
比如講嗰啲古城古鎮都有。咁仲有一個呢，就有個玩過書啦，陣間去睇一睇我哋呢班嘅團友佢唔係單單去影玩過書個個都着翻個苗寨民服去影相，唔同個個都化過妝都唔認得去咯。時間都差唔多啦，我代表貴州歡迎大家光臨，仲有記得關注馬禮叔叔，下一站去邊度？我哋一條心，一個世界一齊飛，拜拜。